早晨，超級眼瞓，琴日我哋可能點幾兩點先瞓，但今日8點就要起身啦，因為咧我哋揸去白馬要4個鐘啦，跟住我哋要2點之前到達，因為中間可能仲有啲停啊、食飯啊，再加埋我哋想去個叫做一個專門守護貓貓狗狗嘅神社咁樣，我想去買個乳獸之類嗰啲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喺酒店食咗早餐先，跟住就要急急嘅趕出去，因為真係好趕，得翻可能10零20分鐘食嘢咁樣。早餐嘅 buffet， 我中意食呢兩個甜品啊，仲有啲橙、凍嘅生果，雪到冰咗。牛油果都有喎，高質喎。愛知園嘅我記得。茄，好靚呢啲。全部都係愛知園。好靚。一啲麵包、生蛋配白飯，仲有海苔、miso soup、cereal、smoothie， 其他果汁。呢個係 French toast， 佢仲有隻類似土匪雞翼咁嘅嘢 ，black chicken wing。個 omelette 咧係又鹹又甜，因為入邊仲有芝士同埋 ham。扮型咯，扮咩酷啊？我擺上去啊！呢個我一定擺上去啊！呢個錯。佢用咗 Jerry 係。隨時一個專業嘅。佢哋琴日送俾佢個嗰個禮物就係呢個 Jerry 嘅。呢度都有，呢度都有。佢哋係情侶。呢個呢喂，你哋可以拖手啊！你好似拖住兩隻狗啊！而家放狗。唔好行咁快啦！自己拖自己。你係 Border Collie 嚟嘅喎，自己放狗喎。就係呢個伊魯神社啦，呢一度係一個咧可以保佑貓貓狗狗嘅一個神社。潑啲水到你手度。拍拍咁。保護狗狗。而家係11點半，我哋要出發去白馬啦。咁預計呢5點先到。我哋啱啱 check 咗 Google Map， 咁呢就係話4個鐘到，咁應該就唔使6個鐘咁耐。咁我哋就會去嗰度攞咗 gear 先。真係大啊！呢個站。我頭先見到，乜都有喎。係啊。我就係見到地圖度有隻狗喎，點解有隻狗嘅？賣狗。狗就得有食。我哋而家嚟到一個 surface area， 準備過嚟睇下有冇啲咩嘢食啊嗰啲。已經揸咗3個鐘，咁而家係 feel 到啲溫度係 drop 咗好多。咁沿途見到啲比較遠嘅山都有雪啦，極大。呢度有餐廳，跟住都係便利店，亦都有手信鋪。佢又想買嘢啦，又想買嘢啦。狗玩具都有呢度 ，Pokemon card。唔知呢個抽到金卡。哇！影到佢隻手好乾啊，爆晒，流晒血。係咩嚟㗎？金色。唔知啊。我張張都金色嘅喎。係嘅咩？唔係最靚係金色嘅咩？咩嚟㗎？點解有咁多張嘅？我1 pack 嘅。冇咯，呢啲係銀色嘅。呢個好似 OK。好啊。
lunch， 又飯又麵嘅日本經典搭盤，買咗粟米湯。咖啡雪糕。我哋嚟到啦，而家係4:09，我哋要好快咁樣拎完晒啲 gear 啦，跟住因為我哋今日嘅餐廳 book 咗5點嘅，除咗我哋4個之間，大家都已經攞晒啲 gear 啦，咁我哋就快快脆去試啲 gear， 有白氣啊！而家係3度，呢度附近全部都係租 gear 嘅鋪頭。我哋喺呢間叫做 Wisdom 嘅鋪頭攞 gear 嘅，咁呢一度咧就係全部都係講英文啦，咁所以咧喺度溝通係好容易嘅，速度都好快。我哋呢間 branch 唔算好多人嘅，基本上一嚟就係即刻度晒，跟住試 gear 啊，咁就好快拎完咯。咁我哋今次係加咗錢啦，要咗一個 premium 嘅 package， 咁會係有最新嘅嗰啲板啦，同埋係 clip on 咁樣就會容易啲 handle。Nitro Dina 食呢間，我哋已經遲大到啦。出汁肉至少。拖羅大子shabu shabu 嘅料，加雞天婦羅，超多嘢食。大家都等你落喎。係啊，等咗好耐。啱咪 pro 嘅。成嚿嚟。應該你有啊。Teriyaki 嘅和牛。真係有啲嚟啊！真係有啲嚟。我上咗鏡喎。我幫你，我整個 emoji 俾你，你想邊個？追蹤住佢個頭。好怕咩？好似幾想上鏡。影到我 Christy。有少少落雨啊！而家好凍啊！唉 ，sorry。我哋而家準備去買嘢 shopping。哇，勁紅！我哋好早食完飯啦，咁就去 shopping 下，跟住先會返民宿嘅。呢間 North Face 超大間，同埋好靚啊！呢件雪褸好靚啊！影咗度買咗。影嗰度買咗，好輕啊，好舒服。返民宿前嘅採購。哇，買晒喎和牛。係啊。黐線，啱啱先食完和牛，仲想買和牛，頭先嗰個超滯咯，個個食到係搞唔掂咁樣，跟住仲想買和牛，快啲！你買咗咁多，仲有咁多。太多車啦，我哋所以要係咁褪，跟住一路 arrange。喺出邊搬行李嗰陣呢，我已經係凍到咁樣啦。我而家嚟帶大家睇下呢個 room tour 啦。我哋分咗2間 Airbnb， 因為呢我哋太多人呢，一間 host 唔晒，咁2間應該係差唔多樣。我就影下我哋呢一間俾大家睇下，咁佢有3層。呢間 Airbnb 一入嚟呢，就係一個乾衣區嚟嘅，咁可以俾大家滑完雪之後呢，返嚟晾乾啲衫啊同埋 gear。樓下呢，就有2間房同埋一個沖涼房，咁因為呢係人哋嘅房，我就唔影入去啦。咁上去樓上呢，就會有再多一個沖涼房，佢同廁所呢就係分開嘅。當一間屋有咁多人住嘅時候呢，呢個設計真係方便大家好多啊！咁呢一層呢，就另外仲有一個開放式廚房啦，同埋一個睇電視嘅梳化區嘅。咁我哋2個呢，就揀咗住頂層嘅閣樓啊。咁呢間房呢，感覺至少可以容納6個人啦。佢有2張大床同埋2張細床，不過呢，除此之外就冇乜其他嘅活動空間啦。我哋第2餐啦。你唔好想都唔想過去對面嗰度，所以佢同佢哋講我哋煮緊嘢食嘅，佢哋過嚟。下邊。
而家要即刻開始煮，仲要整呢啲鱈魚，係要焗呢啲，要擺落去焗。快啲啦！一打味道，我服咗又嬲。煲水。唔係，我哋杯麵要煮，杯麵要煮嘅。面擺落去煮。歡迎。知唔知啊？整嘢食咯。整咩食俾你啊？係啊。好食喎，都雞嘢度凍，燒到凍，睇水。喂，大家唔係俾邊啊？滾咗好耐啦個湯底。煮嗰邊俾大家食。喂，一般嘢嚟㗎。冇太多。會唔會太飽？嗱係咪我哋諗埋啦？跟住太多啊！你煮一個咋？啊，煮太多。落雪啦！差啲 BBQ 嚟滾凍啊師傅。喂，我哋 selfie 一張得咁多，佢哋點樣要？